一個小朋友咁樣俾你韞住，好恐懼，你會俾佢一生造成陰影嘅。如果你係咁嘅人，我依家已經承認我都趁阿哥仔管你走啊！你呢啲個人唔配為人母，你冇喺度解釋。你有讀過書，你虐待人哋就唔啱啦！個7歲嘅小朋友有咩可能俾你咁樣韞啊？你喺自己解釋，錯都唔認，仲喺攞下揾藉口，我都撐你老公有你離婚啊！咁個女人要做咩啊？如果你啊，你大家評下你啊，大家評下你生到個 BB 人哋韞住個仔得唔得？咁過分嘅你啲人，仲喺解釋，你想唔想人哋勸你幫你而家？如果你咁樣嘅態度，個個支持你離婚。我做咩啲女人啊？我係想你哋幫我㗎，我唔想離婚啊！邊個幫你啊？你咁嘅行為啊，有毒！你配唔配做一個人啊？你都準備做人哋阿媽啦！點解你咁忍心咁狠心嘅你啊？你係心係黑色嘅。我依家咪知道錯，承認錯誤咯。錯睇你喺邊度錯？你邊度可以認到錯？一上嚟一解釋，邊度錯啊？我睇唔到你成教育方式嗰度改佢咪得咯，唔至於離婚啦。如果冇咩事，好在冇咩事，人哋隔離知道啊。7歲嘅小朋友你瞓喺個廁所喎，7歲小朋友識得乜啊？喊幾個鐘頭你都唔會理人哋啊！你可想而知你嘅心有幾狠。甚至係男人啊，見到你啲女人啊腳伸你睇，大西洋啊！咩都好我都可以唔追究，但係你點解講係咁狠針對一個7歲小朋友？咁樣鎖住你個內監啦！咁萬一出事點算啊？你話萬一出事咧，我知道錯啦，我可唔可以翻屋企啊？人同人咧係互相尊重嘅，佢7歲識乜嘢？如果你對佢好，佢又嗌你阿媽嗌得咁親，係咪？我都話我錯啦，我可唔可以翻去啊？點解嗌你阿媽嗌得親咯？翻唔翻去睇你嘅態度，你問你老公，我就唔發表意見。但係如果你繼續咁樣咁心態咧，你就唔配做人阿媽。你都即將做人哋為人母啊！你咁樣對一個7歲嘅小朋友，你個心你狠唔狠啊？幾個鐘頭？知道錯啦，波，可唔可以翻屋企啊？佢可能 cut 咗落去個網絡，我叫佢連翻上嚟先啦，你等等啊。得啦。知唔知係咪摩卡啊？即係咩？咁我太大聲，佢哋太細聲嘅，我拉死少少。講啊，即係佢話咩？一直講自己錯咗。咁其實咧，到咗呢個時候啊，點解搞到直播間？佢而家仲想話我要原諒。如果我係可以原諒嘅話咧，我就唔會理到小圓姐呢度啦，係嘛？我仲有啊，我係睇你幫我咧，就而家係有咗 BB，我唔想追究你咁多嘅，所以咧，你將個 BB 仔咧就打咗佢，然後我哋離婚，我就係要求咁簡單嘅啫。佢唔出聲嘅，係你到底出唔出聲嘅呢個姐姐？如果你唔解決嘅，要麼第二日先至連咪啊！如果你咁樣嘅話，咩意思啊？喂，我嘥，聽唔聽到啊？你講啊，姐姐，聽唔聽到？你講啊，姐姐。林志邦，你咩意思啊？我30幾歲啊，我依家已經有咗4個月啦。你依家嗌我落咗佢，你係咪癲㗎？係咪嗰邊嘅人逼你咁樣㗎？冇人逼我，係你自己心理有問題係嘛？阿欣怡個媽過身咗4年啦，我娶你翻嚟咧，係希望阿欣怡有個完整嘅家嘅。但係從你嫁咗嚟之後咧，你將你阿哥嘅仔接過嚟，你哥個仔咧搞我女嘅玩具，跟住咧你仲打我個女係嘛？咁你咁多次啊，你要邊一次企喺我女嗰邊嘅？仲有你一喐唔喐咧，就係關喺房入邊，將佢關喺房入邊。你好好反省下，我同你結婚2年，你幾時啊？你買個玩具俾個女嘅？你大部分都係買俾個侄仔嘅。就算你買啊，2件衫啊，都係睇啊，我嚟人交下差嘅啫。我真係見唔到你真實意嘅樣嘅，我一次都見唔到。佢可能未可能個信號唔得啊，哥哥。都係佢亂噏㗎啫嘛，我冇啊。阿小燕，我講句啊，我喺你直播間咧。聽小三咧，我個心都好舒服；聽對老人家同小朋友唔好，我心真係好唔舒服。呢個姐姐又走開。有人話點解經常去佢姨媽嗰度嚇？正常啦，佢阿姨度嗰個係佢阿姨嚟噶嘛，係咪？唔係，你又要分開。對小朋友唔好，同佢個男人嗰方面要分開。你唔能夠話佢去姨媽嗰度你就喊佢虐待到嗰啲小朋友。我去姨媽度正常啫，本色哥係嘛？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嚇，我係上嚟想同你講，你聽唔聽到都好啦。嗱，小燕，我講俾你聽啦，呢個姐姐就算佢生咗佢而家嗰個出嚟，日後都唔會對呢個對個繼女好㗎。而家未生佢都可以咁樣，生咗之後更加唔會嘅。哥哥，我支持你啊，哥哥。佢唔肯落嘅，你咪俾撫養費咯。有乜嘢？我都同佢講啦，我話你將個細路仔咧就打咗佢，我補10萬俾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即係話，如果你就算要夾硬生落嚟咧，我就俾撫養費嘅啫。所以我就希望好聚好散。俾1500蚊咯，撫養費，俾撫養費佢咯。姐姐，你解釋咁多冇用嘅，姐姐，你唔係一個，你不枉為人。